沒有朱西男的日子，第16日。好耐冇再聽過你把聲啦，仲諗起以前每次搭車嘅時候，打開手機，調去你嘅頻道，聽住你嘅直播，你甜美嘅聲線，高插頻嘅內容，滿口嘅謊言，不停口誣衊其他人。我喜歡見到你五時花六時變嘅顏色，我仲記得你一時係紅，一時係黃，一時係藍。你百變嘅形象令我難以忘懷。有陣時你會一個好熱心嘅市民，幫助一啲有需要嘅市民。有陣時你得一個奉公守法支持警隊嘅市民。你有陣時好熱血，睇唔慣河馬嘅所作所為，覺得佢欺騙港人，呃政府福利，呃公屋。但有陣時又見到你會收你啲朋友2萬幾蚊，幫人哋填假資料，去瞞騙政府攞公屋。好鍾意你咁多樣化嘅性格。人係要做多方面嘅嘗試噶嘛，係咪？好耐冇再聽過你把聲。今日係3月19號，已經離開咗你一段時間。未來嘅日子，唔知幾時再可以聽到你把聲。喺呢度好想送一隻歌俾你，希望你快啲攬返出嚟，大家都掛住你。思鄉只有爸爸好，有爸的孩子像懷抱，投進了爸爸的懷抱，幸福享不了。沒有爸爸真苦了，沒爸的孩子像根草，離開了爸爸的懷抱，幸福享不了。思鄉只有爸爸好，沒爸的飛蛾不知道，投進了爸爸的懷抱，幸福享不了。沒有爸爸真苦惱，沒爸的飛蛾像根草。